咧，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嚟到睇下喺我手上，哇！呢3粒咧鵝蛋型嘅鑽石 oval shape 嘅鑽石咧，其實而家咧喺市場上咧真係紅到不得了。原因咧係因為咧有好多嘅名人求婚咧，通通都係揀佢嗱，尤其是係足球明星 C 朗嘅太太 Georgina 咧，佢嗰粒30幾卡嘅鵝蛋型鑽石戒指，哇！簡直係我哋女仔嘅夢想啊！所以咧，我今日咧特登揀咗幾粒唔同卡數嘅鵝蛋型啦，我哋有3卡、5卡，然之後咧佢嘅色澤啦、淨度啦同埋切工其實都唔一樣嘅。嗱咁咧，我咧就會逐粒同大家拆解下。好，我哋未睇鑽石之前咧，不如同大家講解一下，其實鵝蛋型咧，我哋最緊要留意啲乜嘢咧？第一就係切工，第二就係顏色，第三就係淨度，第四咧就係比例。嗱，首先我哋講下切工啦。其實鵝蛋型咧最講究咧就係嗰個 polish， 即係嗰個拋光。第二個咧就係 symmetry， 即係鑽石佢嗰個對稱。切工咧就好緊要咧，就係有嗰個靚嘅火彩啦。仲有咧，我哋要避免嗰個領呔效應，即係我哋講嘅煲呔。原因咧就係如果你有4反嘅切角咧，就唔會有煲呔；如果6同8嘅切角咧，就一定會有煲呔。然之後咧顏色咧，我最建議就係 D 到 G 啦，顏色越高咁即係越白越通透啦。所以最好咧都係揀 DEF， 肉眼咧幾乎睇唔到佢嘅色差。淨度咧，我覺得 VVS 或者 VS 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都係極微嘅瑕疵，而 SI 咧就有少少嘅瑕疵，咁嗰個性價比就梗係高好多啦。越高嘅淨度咧，雜質咧就越少啦。跟住咧比例咧，鵝蛋型嘅鑽石嗰個黃金比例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就係 1.4 去到 1.6， 而台面咧其實最好咧就係57去到63%，而深度咧就係60去到63，呢一個咧就係最理想嘅，佢會直接影響嗰個視覺效果同埋美觀。嗱，大家記住呢幾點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咧台面你見到有3粒嘅鑽石咧，我都標好晒咧佢嗰個尺寸同大細咧，同大家咧逐粒嚟到睇，好嘛？嗱，首先咧第一粒嘅鑽石咧就係5.02卡，你見到呢度咧嘅證書咧，佢寫咗係 F 色啦、VS1 啦，然之後咧係2個 excellent， 台面咧係62%， 深度咧係63.2， F 色咧屬於透明模式，其實肉眼咧係好難同 DEF 色嘅分別睇到嘅，佢仲有咧一樣都係 VS1 啦，淨度咧就非常之好，最緊要咧佢都係2個 excellent 嘅切工，火彩咧非常之靚嘅，而且咧佢係冇領呔效應，即係冇嗰個煲呔。不過呢一粒咧價錢相對就會高啲啦。不如我哋睇一睇第2粒啊，第2粒咧就係3.02卡 F 色 VVS2， 都係2個 excellent， 台面咧係59，深度咧係63.6，而呢一個咧實在又唔會太大，亦都唔會太細。如果你平時咧戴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啦。咁更加重要咧都係 VS2， 佢嘅淨度咧比之前嗰粒仲高，幾乎咧係冇雜質。仲有佢2個 excellent 嘅切工，所以佢火彩都係非常之靚。比例咧輕咧都係咧多咗啲，但係佢都唔會影響佢個視覺效果，所以呢一個咧都係收藏級別嚟㗎。嗱，第3粒咧其實就係3卡知色，係 I1 2個 excellent。嗱，呢一個咧其實佢台面咧就係57%， 深度咧係60.1啦。呢個切工咧就係佢優點，肉眼咧就望落去咧有少少黃。如果你用10倍嘅放大鏡睇咧，就更加睇到佢少少嘅微黃。但係呢一粒咧，佢嘅火彩都好靚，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嘅切工做得好好啦。但係佢淨度就差啲，肉眼咧睇唔到雜質，但係落鏡咧其實係會見到嘅。保值性咧其實咧就會差少少，但係佢價錢就非常之好喎，所以如果追求高品質嘅話咧，我就唔建議你買呢一粒啦。好啦，3粒嘅鑽石咧，我哋都逐粒講解完，所以大家如果要買頂級嘅鵝蛋型啦，或者買一啲優質啲嘅，其實咧呢3粒咧高中低都有。如果你想揾啲唔同 size 嘅鵝蛋型鑽石，都歡迎你喺留言區話俾我聽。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